主要係你第一張已經抽到喎，如果你得4張嘅話，你第一張抽到我都玩完。我諗你都要養翻，本身都諗住養翻起碼2、3張俾我。得啦。得 pass 我哋做。讀咗。嗯。睇下先，我全個諗法完全唔同晒，講到先。嗯。繼續嘅呢度。嗯。我想知貓頭鷹計唔計出唔出到？團結之嚟㗎。因為佢係規則寶可夢嘅其實，即係我就 EX 寶可夢有有面具可以開效果。哦，OK。因為你特性效果唔係草面具效果嘛，係貓頭鷹效果，佢存在有用㗎。OK。蜘蛛啊，竟然打！冇事嘅。唔係鐵蜘蛛啊！冇問題啊。呢張我自己放㗎嘛。係，仲有一張。冇問題啊。跟住咩流咧？有嘅。冇問題啊。呢條我知喎。雖然唔係贏到㗎，唔係咁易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我冇得慳啊嘛，我呢啲有問題咯。OK，跟住咁你聽日會手機咯，係咯，你都識品。手鐵。我相信我嘅手機，相信你嘅手機。你有問題咧？你有問題？機頂高峰 Apps 高峰 Apps 有問題，我投訴你寫信，你寫公英文信。佢好似佢有人籌位，就呢個使用者嘅方。你知我傾講咩？唔得，放就得。輸2千可以接受，輸2、3千可以接受。好耐冇見呢張。哇！冇 check 低俾人懲罰咯。備戰上。乜嘢？OK。我都攞啊！咋？收未啊？得咗啊！冇咁講先啦。我已經幾個單嚟嘅。
未見過嘅嘢，又係未見過嘅嘢。咁就兩。哦，OK，得啦。追唔到㗎。團嘅打唔到嘅，打到價，追唔到啊3萬都，真係打到價。 3萬追唔到大。係咩？能量咯。係。有嘅。兩張。OK。3萬都唔係好想打。唔想打輸咗3塊先㗎。先啱啱小人追點？咪係咯，先嚟3塊先唔想追你嘅。前期可以用皮皮食。黑熟啊！皮皮經過。皮皮經。打你啊！皮皮加護符240。皮皮係喎，皮皮睇過喎。屌我唔記得咗。咁你2零嘅兩條都係畫面嘅，打得黑突然之間冇撚咗。有得鬧。贏咗。你都還揀炒到好啦，冇啲大力炒。唔係咁樣俾，唔好意思啊，等一陣先做。係啊，我應該攞多張嘅。應該張應該先係啱唔得入嚟。睇先。跟住再個上手先。冇問題啊。跟住大力支氣。高級嘅。冇問題。兩張先。兩張先。兩張咧？哦，唔係，我大地支氣開局。哦，知。唔，大地支氣掉局嘅。OK。冇問題，慢。知係咩嚟？所以係咩嚟？知係咩嚟咯？讀玩嚟，讀玩卡。讀玩卡其實好玩，玩讀玩卡。我唔知乜讀啊？你都快過時人讀啊？所以對我嚟講，0級引力都 OK。玩睇佢難度啦。最愛就啫。呢個是我是馬上。你懶咗話就要尊重，唔可以話快人哋。我讀呢樣嘢㗎嘛。material 啊。看。我應該係換大呢個場，跟住打呢個場，佢打我邊個落馬？邊就落嗰張卡，邊就我死人。我想佢跳，我想佢。係要佢。好嘛，跟住係咪合咗啊？會啊。水又都唔夠。
呢度咩強勢都話佢係。打先。哦，打成我嘅先。車錯。想上都咪幾難，到人咧，而家嗰度咧，差唔多。咩畫眼仔喎？係打。竟然要用到呢粒石。啊！冇啊！10都好啊！10。150。出齊。後邊嗰粒。呢粒。fuck。我試下呢粒。哇！到你啊！基礎格。到你啊！到你啊！佢加一。真加一。到你啊！到你。OK。好啦。好。我都係要好煩啊！作3。我應該夠3嘅。界波就應該卡住佢。打4先。撤退。唔撤得，唔夠。呢隻撤退到啊？哦，佢係格以外嘅，係。咁我繼續打嚟嘅。哇！我真係。係啦，命運嘅色仔。等陣先，我裝3未？裝咗。OK。先。喂。唔聽話喎。重炸啦！重炸啦！唔緊唔緊，少少。冇啊！唔係咁嘅，唔係咁樣㗎。
點解咁多正面嘅？已經俾你正面咗3次啦。出嚟，唔係啊，呢個係 chain 嚟嘅 chain 嚟。哦背咗旗。 O K 嚇。嗰個木磚。con chain，所以就呢個擺翻喺度。捉出嚟。哇！要死啦都咁樣，死得啦！打死。哇！冇玩，真係冇玩，俾你砸中咗真係冇玩，真係冇玩。你會我冚咗場。哦，冚咗場。嗯。錄咗。嗯。我要飛上呢3張頭嘅。我攞啲咩先？而家係150，即係我要打多。如果頭先砸中咧就玩唔掂啊！你後邊嗰啲我都搞唔掂嘅，基本上而家咁樣太差啦！我啲砸成。確實，呢邊打得好。講真，雙敗之前我會投降。我睇。我唔會打落去，好痛苦。我都因為我副牌俾呢個黑仔，所以我要試下呢副牌點打。O K。我先知道點樣贏到呢副牌。我願意為咗佢係個針對題。好難㗎，你 M 波會見到啊呢副嘢，要你打。哦 OK， 會有㗎。嗯。因為差唔多最好嘅反 meta 嘅啫，呢個環境。好，跟住古同嗯。唔識啊，冇計啊，真係。官方式嚟㗎。依家已經連續4個胡啦，9次中，咦？冇辦法喎，運氣嘅嘢就係咁樣㗎啦嘛。係就係咁。你搞掂你呢隻冇用，你後邊唔知點解插晒喺度。最主要係一開頭你冇送牌俾我先係奇蹟，因為4張基礎重，你應該會最少送翻3-4張俾我先啦，係嘛？即係同7張有派牌一樣啫，機率嚟講。係啊，冇辦法，俾神開頭嘅，呢個神開頭嘅。4張基礎60張入邊有4張基礎重，但係直接攞到出嚟。我今日呢場我卡比個傷啊，如果唔係我先2可以冚場。冇辦法，輸硬㗎，所以繼續玩嘅。唔係都有機會，升級嘅。呢隻冇啦，輸硬啦。都要做嘅，識晒咧，就係。冇啦，你好似未試過胡啦喎。一次反面，有1次反面。今日嘅運氣。冇啦，我要輸啦，繼續玩啦，繼續玩。我知道點樣打你，但係我啲牌真係冇辦法，出唔到嚟。5分鐘還定仔喎，唔使雙敗喎咁樣。有嚟啊，擲色。捉得啊。捉。哦，好緊急。
等等回收。冇得玩㗎啦，其實。你調咗位都冇得玩啦，調咗㗎啦。我30多試過輸5獎冇進過30多都贏到，手田啦，冇問題，咩都有可能㗎。冇啊，邊有可能啊？啲胡拉已經講咗我冇可能啊！如果啲胡拉咧中一半，係啊，你啲胡拉咧又唔中嘅話，都仲有可能。我呢啲唔中就得嘅。你啲胡拉太勁啊！好啦 ，enter 啦，冇嘢做啦。再嚟，又嚟，都係再嚟啦。雖然唔應該掉，但係既然咁啦，掉埋啦。你終於都胡拉啦！我終於都可以攻擊啦，不過我下槍就要死㗎，呢隻。呢隻係打要甩有甩 N 㗎。要落去啊，唔係甩啊。我落去喎。升級牌。冇喎，冇嘢做喎。等死喎！係等死啊！唔係啊，嗰啲胡啦太勁啦，整得晒啲能量，大佬。4個正面咯，4個正面咯。 4個正面喎，點玩啊，大佬？我本身都已經玩唔到啦。 4個正面。睇先。然後對面9中2啊，我都唔好意思啊，對面9中2。都冇㗎。3架，馬來股。超級量子飛索。係用嘴耳啊！你睇，冇嘢做。仲有2分鐘。我覺得唔會失敗。都係。唔會啊！你打死佢啦。打死。係。好啦，好啦。大力。我唔想捱多槍啦，算啦。我唔想撤退啊，因為冇啦，好似都冇啦，打唔到啊！我覺得。上彎要填俾大馬嚟喎。但係填俾大馬嚟估，仲有機會。打到嘅咩？打到。啊，唔係特規。佢特性無效，唔係唔識我算啦。啊，原來係咁啊！佢話馬雷股都打唔到我。係咩？係啊。是但啦，是但啦。哦，唔怪之啦，我諗住點解你唔做大馬雷股嘅？點解你每個人都唔填上去嘅？哦，咁仲有得玩，如果所以我真係話馬雷股係打呢副嘢嘅，搞錯咗。OK，冇所謂，學到嘢㗎啦。係啊，下次會㗎啦。算啦，輸啦。下次啦。